都係咧，我哋今次咧好多謝我哋嘅義工團啦。因為大家嘉賓多謝善智會咧，好慷慨咁捐咗好多嘅物資啦、月餅。優聯一條都好濃喺個地區裏面。你咁早招呼我哋，你哋咁早起身嚟？先議會嘅，我哋6點起身。6點起身哦，係啊，早啲又冇咁多人，冇咁咁做噶嘛？你生活上，如果食嘢，房餐食物嗰啲咧，好多謝晒。而家食慢慢食，係啦，一陣可以慢慢呢啲啊。嗱，呢個要嚟煮餸嘅，記而家係做得到嘅，係啦。仲有啊！早晨，婆婆啊，早晨，係啊，你坐，請坐轉團啦。有冇整過膠花啊？有啊，膠花點樣整啊？拍上嚟整咯，拍上嚟。要好插到。有嗰啲油仔咧，嗰啲有用過。咁啊真係，係啊，人參魚啊，係啊，用嗰時先攞出嚟曬咗嘅，係啊，肉